呢個顏色咧又唔同啦，佢嗰個再鮮色啲，頭先都係暗色啲，而家呢個係開始有少少新鮮車厘子嗰個顏色係鮮色嘅。嗱，而家咧係比頭先咧嗰個咧個層次係再變化多啲。首先咧就係、你個聞到嘅味咧係會好多水果嘅香氣出嚟㗎啦，即係比起頭先比較沉重嘅味道，即係好重嘅朱古力味啊，或者係煙草味啊嗰種，而家係水果味出晒嚟，然之後飲嘅時候咧係更加澀啲嘅，即係佢個單寧味係出緊嚟嘅。咁其實越澀就越代表佢越好啊嘛？唔係，當然唔係越澀越好啦，其實係嗰個平衡。咁點樣先為之得呢個平衡？點樣為之得？咁就所以咧，點解要有專業？就係、佢其實咧每個步驟究竟，即係我哋頭先淨係問佢要邊個酒桶咧，都搞咗好耐。點解啊？就係、原來每一年都唔同嘅，即係你唔係有一個特定嘅方式，就係、我收成咗之後，我即刻咧就放入呢一個不鏽鋼桶，然之後咧就木桶，唔係嘅。佢係每一年你要睇到嗰個菩提子嘅品種嘅品質，然之後咧就決定我要放入木桶先啦，定係放入不鏽鋼先，跟住仲要做咩步驟？放大木桶、小木桶，每一年都唔同。所以點解 Mattia 嘅工作係咁緊要？即係佢作為一個釀酒師，唔係真係浪得虛名咁啊！大佬飲慣酒、溝慣酒就得，佢係真係要知道我今年我呢個葡萄